咁星盤咧就係咧，首先太陽星座啦，就係一啲我自己覺得做大事嘅決定啦。跟住睇你自己嘅性格咧，就有太陽、月亮同埋上升。月亮咧就係比較內心嘅，因為月亮代表我的心啊嘛。咩真係？即係當初個人睇完鄧麗君先至去創作呢一個係係啊，或者佢鄧麗君作呢個嘅係一個星座 L。即係星座就大家知道啦，每個人嘅生日就有個月份啦，即係巨陽啊，咩巨門啊，咩巨門紫微斗數啊，唔好意思，白羊，跟住然後巨蟹即係證明我真係唔係星座，真係我連12個都噏唔到出嚟。係咯，有好多嘢12個我都噏唔到出嚟。你都唔做。喂，我走一走先啦，唔好意思啊。今日軒仔唔喺度啊，唔好意思話你我夠膽講講啊，大佬，我真係有科金㗎。咩意思？科咗啲咩金啊？我覺得火象星座嘅人係會比較多幽默感，但係咧，我見你都好多幽默感喎，所以咧我就好想研究下你嘅星盤啦。繼續講。淨係純講幽默感呢個，我覺得仲有少少爭議性。唔係，我覺得中啊，我覺得中。如果冇火象星座嘅人，會點？冇幽默感，但係佢不停以為自己好搞笑，要點樣做？咁大家會好尷尬。會唔會難受咧？除咗尷尬，我覺得佢而家都難受。哎，又嚟一集啦！我哋使唔使嚟多個一齊哀啊？係好啊！我要爆咪噶咯喎！好，3、2、1，唉，估到啊！我估到你。好啦，我哋今集咧嘅麻甩教室咧，我哋請咗我哋嘅重量級嘉賓，我哋都算係最想揾係佢啦。始終即係因為嗰時有個 list 㗎嘛，喺我哋個 WhatsApp group。本身第一集就想揾丁丁嘅，係，但係因為唔知個期定係乜嘢，未出道，未出道佢，係而家出咗道啦，就可以出嚟啦。邀請佢，係啦，咁啊，你都可以介紹下你自己。Hello，我係丁彥君。今集嘅題目咧就係咪完咗㗎啦，我介紹。未啊，因為我講下個關係啊嘛。今集嘅題目咧就係講咧迷信 L 真係好煩媽咁樣嘅。咁所以咧就簡介下點解你會被邀啊？你覺得自己？因為我就係一個出名好迷信嘅一個人。其實我又唔覺得自己係一個好迷信。用呢樣嘢出道啊！佢用呢樣嘢出道啊！風水師出道。佢知道我係好迷信嘅一個人，但係其實我又唔覺得自己真係好迷信，因為咧有啲時候咧，可能啲人講話咩方位要擺咩，我又唔會真係跟佢做嘅。只不過我個人咧就好包容好高嘅，我接受好多嘢嘅，所以咧我咩都想知嘅，所以我就會研究好多星座啊、紫微斗數啊、八字之類嘅嘢。即係你又覺得自己係一個迷信 L， 但係就唔煩啦，唔煩啦，我純粹係一個好包容大家嘅人咯。但係我哋今日咧就講迷信咧，都要輕輕講少少嘢嘅，因為我哋其實今日我哋唔係去講嗰啲風水玄學啊、紫微斗數，我哋唔係喺度講呢啲嘢準唔準啊。即係我哋唔係去叫阿丁丁喺度做神婆喺度批命，我哋唔係咁嘅目的嘅。雖然都會有呢個環節，廢話，意思都要有嘅。頭盔先啊，快啲！係啊，但我哋想做嘅效果咧，就係我哋分享下我哋人生活咗咁多年，我哋加埋4個人成100歲啦，就係。有冇啲關於迷信嘢令到自己發生過嘅搞笑事、麻煩事，而去達至到，其實係咪應該做人迷唔迷信咧？係咪迷信真係好煩咧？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去傾嘅嘢。係，同埋我曾經都聽過吳兆軒講過，即係星座啊，好煩啊！你係 trigger 到我開呢一集嘅題目。哦，有一次我你得啊？我唔記得邊個。係啊，你記得你話星座，我唔係呢個座㗎，咁樣即係講完就話唔係呢個座。你就係好 trigger 到我去開呢一個題目。好玩咯，我好中意吐槽呢樣嘢咯。係因為，但係我覺得丁丁咧，佢唔係淨係嗰種平時我哋見好順嗰啲人，我哋可以輕易吐槽啲，因為佢頭先講話佢係有鑽研啊。佢唔止係鑽研星座喎，仲有紫微斗數啊，各樣嘢啊咁樣。我反而有啲想知係點樣起頭嘅咧呢件事？你係幾時開始發現自己哇？我想學啊！即係教科書冇教噶嘛？呢樣係由細到大都會我覺得好有趣嘅嘢咯。因為你睇呢個星座，你睇呢個紫微斗數，你就覺得你就可以睇到呢個人係點樣。即係佢好多都係一啲先天性嘅嘢噶嘛，紫微斗數同埋星座。咁又歸落去一個，sorry，請講，繼續。死啦！又鬧我打挑人哋，邊個鬧你啊？邊個鬧你啊？你講先啦。唔係，我純粹想跳落下一步啫，但係你講埋先清。
冇啊，所以就可以睇到佢性格啊，原來 match 嘅喎，就好有趣咯。有冇一件事係就係令到你哇中咗喎？我跟住我就要鑽研落去啦。有啊，因為咧我哋之前睇啲人星座，成日都睇咩太陽星座咁嘛，即係你出世嗰個星座啦。跟住發覺呢個人明明係係咩咧？係土象星座嘅，好似係金牛座咁，點解會咁搞笑嘅？都就睇佢星盤，原來佢係有好多火象星座，所以佢先咁搞笑嘅。咁我就覺得哇，原來係咁啊，好有趣啊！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真係可以講下我哋幾個信唔信啦？係，因為都係圍繞住呢個核心。係，但我覺得其中一個丁丁嘅關鍵就係你啱啱有講過，星座會令到你去睇人啊嘛，即係例如你去判斷其他人準唔準啊嘛。咁但係你會唔會因為去改變你嘅一啲決定啊？係曾經試過已經。改變我一啲決定啊，咁又冇喎，因為睇嚟做咩啊？我睇嚟係純粹我中意收集數據咯，即係我識呢個人，我就會問佢真實版嘅 AI 收集啲數據，唔知點用賣俾人。因為我又覺得你唔可以盡信嘅，咁我靠我自己去收集數據，跟住就去分析睇下，原來呢個星盤喺呢一粒星嘅你咩星座落咩宮，係咁樣嘅性格嘅。咁但係追求知識就係開心嘅咯。即係你一齋追求，真係追求，即係我追求知識就係財富。我唔會改變命運嘅。我知道咗我係瀨嘢，我就要瀨落去。我讀咗咁耐嘅風水命理，我唔係去做風水師，我齋想知道啫。八卦雜誌型嘅神，齋知嘅啫嗰啲嘢。八卦雜誌都有分享啊，佢係齋寫回本八卦雜誌自己睇啊，唔分享俾人睇。好開心嘅喎。係咁，你而家言下之意，其實你睇人都好準咯。你 base on 呢樣嘢，可唔可以咁理解？咁啊未必嘅，因為我而家仲係收集緊嘅數據。收集緊資訊啫，只係即係我有機會批錯嘅。收到幾時咧？你覺得自己會？活到老學到老咯。都到死嗰刻。係死嗰刻。佢係一個壞人，死撚咗。有冇啲你批佢一開波，佢係好人，到最後佢係壞人咧？都試過㗎，都試過我批sorry，即係可能我批呢個人，佢嘅星盤好多都係水象嘅，跟住但係。原來佢人好理性嘅喎，咁我就原來 miss 咗，原來佢啲水星啊同埋上升星座都係風象比較理性嗰啲嘢咯。有啲知識差，佢開頭講水象，我都完全唔知係咩啊。因為水象係一個感性嘅星座咯，即係好似巨蟹啊、天蠍啊同埋雙魚。所以我覺得係要講少少嘅基礎嘢嘅，唔使講太複雜。即係星座就大家知道啦，每個人嘅生日就有個月份啦，即係巨人咩巨咩巨門啊，巨門知未多數？唔好意思，白羊，跟住然後巨蟹即係證明我真係唔係星座，我真係。我連12個都噏唔到出嚟喎。係咯，有好多嘢12個我都噏唔到出嚟。你都唔做。喂，我走一走先啦，唔好意思啊。今日軒仔唔喺度啊，唔好意思，還你我夠膽小病。講啊，大佬，我真係有科金㗎。咩意思？你科咗啲咩金啊？我睇嘅大佬，落去冇問題嘅。OK，咁然後咧喺星座入邊，咁就俾你再講得仔細少少啦。我解釋唔到啦，已經。係啦，即係到底星盤同一般大家睇嘅星座運程有乜分別咧？咁大家睇星座，其實我自己就唔信星座運程呢樣嘢嘅，因為我唔覺得星座係一個可以推算未來咁準確嘅嘢啦，嗰啲都係歸翻啲中國東西啦。咁星盤咧就係咧，首先太陽星座啦，就係一啲我自己覺得做大事嘅決定啦。跟住睇你自己嘅性格咧，就有太陽、月亮同埋上升。月亮咧就係比較內心嘅，因為月亮代表我的心啊嘛。咩真係？即係當初個人係睇完鄧麗君先至去創作呢一個係。係啊，或者佢鄧麗君就作呢個嘅係一個星座。OK，係啦。跟住上升就係一個你成熟咗之後會有個性格特質啦。即係我可能講錯嘅就唔好話我。跟住水星咧就係一個你思想邏輯嘅一啲嘢啦。金星就係一啲戀愛相關、開心相關東西，咁樣之類嘅嘢咯。咩12星座啊，咩白羊啊、山羊啊、摩羯就廢嘅，唔係睇呢啲嘅其實。呢啲就係嗰個星座嘅有啲性格特質噶嘛。係 general。咁如果你呢個星座落咗入嗰粒星，即係譬如白羊落咗落水星嗰度，咁你諗嘢嘅話，咪會比較衝動啊嗰啲啊，但係都比較樂觀啊咁樣。嗱，但係我為咗避免令到大家覺得我哋今日淨係講星座，唔會，我哋不如直接入分享下咧，我哋曾經遇過啲關於風水命理嗰啲離譜事先。咁我哋不如丁丁，你有冇試過一啲咁樣嘅事？即係唔一定係淨係星座噶啦，但係關於一啲迷信嘢，真係影響咗你信咗或者唔信嘅。我想講我有發生過兩件事啦，一件事就係我自己去做噶啦，另一件事咧就我個 friend
自己先啦，自己先啦。我自己先嘅，自己先嘅話咧，就係我之前有睇過紫微斗數啦。咁呢個紫微斗數咧就唔使錢嘅，所以我都冇抱太大嘅信心落去，因為我都唔信，都唔使錢嘅，你都唔會講得咁準噶啦。咁樣，即係點知佢就提咗一樣嘢，就係話你8月嘅時候，你就會有一個好親近嘅人會背叛你，即係呃你咁樣之類嘅嘢啦。跟住我嗰陣時候9月，我真係發生咗一件俾一個親近嘅人呃咗嘅一個經歷啦，跟住我諗翻9月咪真係農曆8月，跟住我覺得哇好準喎，真係你仲自己幫佢褪埋新舊添，係啊，幫佢安翻啱個位，啱啊！咁你發生咗嗰件佢出賣你嘅事，呢件事又唔使講啦。但係佢出賣咗你之後，你第一下嘅感覺就係，嗰個人準喎，而唔係嬲定係點樣㗎？總之嬲完我先至可以冷靜咁諗翻呢件事嘅，同埋我點解會咁震驚咧？係因為我身邊都冇乜人㗎啦，即係身邊冇乜人，我即係最親係得一個㗎啦，冇乜親近嘅人㗎啦，即係 close 嘅朋友又唔係好多。我嗰陣時係覺得應該唔會發生嘅，即係點知真係發生，所以呢樣嘢就會好震驚咯。但係咪一個大嘅背叛嚟嘅咧？都算㗎。我想問嘅就係，咁你係聽完佢講之後，其實你冇任何嘅防備措施，即係你聽完就算。因為我唔覺得會發生。係啦，但係完咗之後，反而咁你有冇再揾翻佢去問咧？咁又冇喎。即係咁準喎！如果佢係，咁點解你唔問咧？跟住我諗住咁第日有啲咩事再問啦。哦，即係之後就冇機會再揾佢啦。係啊。咁第二件事咧？第二件事咧就係嗱，呢樣又唔關咩算命事嘅，係我個 friend 咧。咁我打麻雀就好勁嘅，真係好勁嘅。我同我個 friend 打麻雀就好勁嘅。你打咩牌先？好少可會咁樣。一係就係三番起會，一係就跑馬仔咁樣。即係呢兩樣嘢啦。跟住我同我 friend 打牌咧，我冇輸過，佢永遠都係輸俾我。仲要咧，永遠去佢屋企會所打咧，冇贏過俾我嘅。咁嗰一次啦，佢信心滿滿問我，跟住我咪同佢去打咯，諗住好嘢又有錢收。點知佢無端端打之前咧，佢攞咗個佛牌出嚟，邪一邪你打咗佛牌，係啊，即係嗰啲我哋平時見到喺啲賣佛牌嘅地方，真係有開咗光嗰啲。應該係啊。跟住我話嗰一下我輸到。我好似輸咗幾嚿水俾佢啊！即係我哋嗰陣時已經打得唔大，我都輸咗幾嚿水俾佢喎。你一見到佢佛牌，會唔會有啲暈暈地啊嗰啲嘢咧？咁啊冇喎！我嗰時就抱住個心態，好叻咧咁樣啦。即係你估你塊牌真係咁勁咩？係啊，冇可能啊！真係佛牌有啲誇張喎，即係通常都係睇紅底褲啊，或者書包，你都係睇呢個星期財啫。唔係佛牌好似直頭有啲衰嘅感覺，即係你借運邪邪地啊，係啊邪門啊。有人話喎，借係要還嘅，係咪？冇錯。我想同你講啊，就係又係我個 friend。係啊，我都想聽你講，你咁想同我講。觀音借庫，觀音借庫借咗好多啫，8億幾咁樣啦。跟住佢唔知要還，我有8億。跟住佢下年要去還嗰陣時，我陪佢去啦。佢下年要還嗰陣時候，我搭唔夠錢喎，我還一半先啦咁樣啦。跟住佢還一半之後咧，佢未還晒啊嘛，所以佢嗰年咧啲運真係差好多咯。唔明點樣借8億係一張紙嚟嘅？係張紙嚟嘅，但係你要還你咪燒翻啲嘢咯。其實都係幾廿蚊嘅啫嘛，即係燒唔夠8億。咁點解唔燒埋佢咧？唔係啊，佢嗰度唔係幾廿蚊㗎，佢係要幾百蚊㗎。哦，即係佢意思，你買嗰啲金銀衣紙，即係佢意思買唔夠金銀衣紙。係啊，咁佢係專登買唔夠，但唔夠錢咯。但係嗰啲 pay me 㗎嘛，但係應該金銀衣紙應該唔係好貴嘅啫，係嘛？唔係好幾百蚊咯。但係佢都唔夠錢。其實我覺得佢有個心態係覺得唔想俾咁多嘅。唔係，我覺得明啊，即係其實佢唔算好信咯。哦，如果佢係好誠心，係唔係？如果佢覺得佢借8億，佢真係攞咗好多，佢點會唔乖啊？循規蹈還足，即係佢可能佢覺得其實佢唔係真係，即係還少啲都得啦。係啦，反正一開波借8億嘅時候，佢都未必俾得足8億我啦。你但係可以搭翻車落去撳翻錢。係啦，有1000個方法。咁你 suffer 咗啲咩咧？佢嗰年唔係咁，有冇具體啲好咯？即係具體啲係點樣去？譬如佢有啲意外撞親，但係佢冇受傷嘅，但係要賠錢之類咁嘅嘢咯。即係錢銀上嘅呢度借完嗰度真係褪翻出嚟，係破財擋災。其實我好唔明㗎，好多人咧都係有呢種心態咧，就係即係啲人會要還神啊嘛，成日都係要求神還神啊嘛。但係咧，我覺得求咧，好多人都好誠心，還咧，好多人都睬佢好傻，因為就係覺得有好多人得到咗都唔覺得係靠佢嘅，有啲時冇錯。但係冇嘅時候就好想靠佢喎。好多時候有時就係咁，因為我自己有個經歷分享下。因為話説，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以前搞過一間公司啦。咁我
係而家有啲可能新嘅聽眾係唔知你搞個公司嘅，咁啊唔好知啦，知咗你好難中意佢。因為我以前咧啱啱咧就搬入一個studio 嘅時候咧，嗰個時候咧我就廿零歲咧，唔係好信呢啲嘢嘅，即係講緊咧嗰啲拜四角咧，我都自己 Google search 就算噶啦，即係求其咁嘅我都係，因為我唔信啊嘛，即係冇揾個師傅嚟睇，冇揾啦，係啦，完全冇揾嘅。咁唔講嗰啲好似似是而非嗰啲啦。跟住咧有啲嘢唔順暢啦，例如見到啲神怪事發生啦，例如有啲咩事咧，簡單啲嚟講，可能擺咗一個耳筒，突然之間自己喐你有嘢得解釋嘅，但係又好似有啲靈異，啲燈夜晚就做下嘢，突然之間噗自己熄，可能係跳 face，燒個 face 跳 face。但係有啲同事開始覺得唔舒服啊，病好舒服喎，病喎咁樣，咁就話不如請個師傅嚟睇下啦。咁我哋就邀請咗個師傅上嚟睇下。個師傅一嚟到呢度就係啦，佢指住嗰度，嗱嗰度好似有啲嘢喎，嗰度有兩隻係咩啊？鹽蛇啊？嗰度有4隻黐住個牆，哇！跟住嗰度又有幾多隻，嗰度又有幾多隻，嗰度又有幾多隻，成個 studio 都係。跟住，但係佢有講到嘅，話一個咧工廠大廈咧有係正常嘅，因為你旺啲噶嘛，會做生意。係，但係佢嗰陣時講到咧好多，跟住講到咧，我哋每個人咧，每個同事咧，梗有幾隻跟住嘅，係磅出磅入咁樣嘅。跟住然後我哋我嗰時就係做代表啦，咁去見咧，間屋公司冇乜人㗎啦嘛，已經。咁就佢就話：喂，一間公司最緊要就係你啊嘛，嗱。你後邊都有，哇！公司你有兩仔喺後邊跟住你。嗰下又算你個人點解最衰係咩咧？喺我以前嘅時候的而且確係有人話我後邊有嘢跟住我嘅，咁樣嘅。跟住然後佢又再講都係兩隻，跟住我就會覺得好似準，係啦，好似準。咁都跟咗你好耐喎，跟咗你好耐啦。跟住然後咧就一路去講啦，佢講咗唔同嘅事啦。然後佢又再講，喂，我睇到你咧，佢齋睇你㗎咋，係咪叫天眼通啊？呢啲即係齋望住你，佢乜都冇計啊，冇算啊，點樣嘅感覺係你嚟緊咧2年內撞2次車。嗰時乜都冇事發生啦，唔知咁樣。你係咪有啲同你一齊拍嘢嘅同事啊？你係咪有㗎？有，係咪呢個？咁我就將一個戴眼鏡嘅男仔嘅相俾咗佢睇啦。yes，咁唔好開名啦，唔好開名啦。你立亂將啲相俾人睇，咁我就打俾嗰個眼鏡同事啦。喂，我而家睇緊呢啲師傅，咁咧就好緊急。佢話咧我有啲怪嗰啲靈異嘢啊。你細聲到觀眾開始聽唔到啦。係跟住然後咧，而家過嚟啊，過嚟啊。我想知佢係睇到張相，話呢個同事都有啲嘢，係叫佢即刻翻嚟，係要同佢講，係咁誇張咩？跟住呢個同事同我講咩咧？喂，我而家屋企張床啫，準備瞓覺，好夜噶啦，因為已經係我唔係搭的士翻嚟啊，快啲啊，快啊，直接唔好搭咩通宵車啊，係的士翻嚟。嗰個同事跟住點咧？跟住就係咪我啊？嗱，咁我翻到嚟啦，咁啊大家又話喂，有個師傅幫大家睇一睇，咁就一嚟咧就話我唔係好記得成個講嘅時序係點，總之就話我咧都係有幾隻跟住，又有大又有細咁，跟住又問我你之前係咪去過邊度嚟啊？有啲即係唔知係山妖定乜嘢嘅，即係總之佢講得出係一啲偏僻深山嘅地方跟翻嚟嘅。咁我就剛好嗰陣時咧，我就去完尼泊爾咁拍嘢，咁確實都係啲山頭嘅嘢啦。跟住又講到好似層層嘅，又話除咗跟住你咧，我記得佢有講到嘅，其實跟住咧唔一定係代表唔好，佢有機會係催谷到你嘅時運，但係扯咗一啲偷翻嚟啊，係啦，即係有啲未來透支嘅，係透支嘅，即係借錢到你，係啦。同埋佢有個好似層層嘅，佢話你喂，你係咪喺嗰度買嗰啲手信啊？係啦，跟住你就。係呢條啊！跟住又類似講嗰啲咩咧？而家你哋係咪都開始多人識啊？咪就係借翻嚟嘅咯，嗰啲嘢借翻嚟嘅咯。你估係你嘅努力啊？係啊，借咯，借翻嚟啲運嚟噶嘛，借翻嚟噶嘛。跟住又講嗱，你屋企咧就可能嚟緊咧都會有，係咪有人都會有啲病痛啊？咁又好似俾佢講咗，一直都唔使講嘢嘅，唔使同佢講我啲背景資訊嘅。咁佢又講到好似好準咁樣。跟住好啦，最終咧就話咩咧？嗱。呢度有個銀碼，咁如果搞場法事咧，
大概幾廿萬啦。你哋諗下，搞唔搞？嗱，一次過搞，一次過搞，你哋兩個搞啦，咁順係啦。幾時？喂，咁幾時搞？幾時搞？聽日就搞。聽日啦，2日之後，你俾我準備1日啦。係啊。吉時就聽日啦，咁樣。你今晚就要過錢啦，唔係，即係聽朝就要過錢啦。你知唔知點解吉時啊？點解？佢哋收到幾廿萬仲唔吉啊？跟住，同埋我記得佢唔知係咪有張相定咩咧？佢話佢要嗰場法事咧，要喺個咩三角路咩路口啊？係十字路口，係咪三個人嗰啲島度要搞嘅？跟住就我哋就聽完咁就走咗啦，師傅。咁我哋嗰晚咧就都好夜啦，唔緊要，我哋繼續傾，揾個地方食飯，傾下搞唔搞好咧？哇，好似都好重喎！講真啲嘢都，我都係咯。我都覺得好似有啲唔妥。仲討論緊㗎，即係未結論㗎。我其實我老實講，嗰下我係俾佢講到順順地嘅，係啦。跟住咧後尾咧就其中一個同事咧就講話：喂，但係咁我哋諗下喎，就係你要俾幾廿萬俾佢做場法事，定係攞嗰幾廿萬去俾你屋企人做個手術咧？如果真係有事起上嚟，睇個醫生咧，係咯，睇個醫生會唔會好啲咧？直接啲咧？係咁樣。跟事後都真係冇做到嘅，係冇做到，我哋冇做到，我哋清醒咗。咁即係嗰兩隻仲跟住你哋喎？係咪？唔知㗎，唔知㗎。但係有人同我講嘅，佢就話咧呢啲嘅咧就係你嘅小朋友嚟嘅。即係點啊？即係你未來嘅小朋友嚟嘅。即係佢會投胎咗落去你嘅，跟住你嘅，跟到去出世為止，係咁大鑊。咪有個唔知印度定邊度有個人生咗100幾個嘅，好多人跟住啊，係啊，真係成隊軍隊啊嘛，跟住嗱唔知啊呢個，但係有樣嘢係真，我喺1年之後係真係撞咗2次車，不多不少，係2次，即係有啲。咁佢好勁，不多不少2次，但係冇事。佢話有一次，佢嗰時講到係話我有一次係有生命危險嘅。即係你有機會死嘅，而我有一次撞係真係有機會死嘅，因為只係爭少少就死嘅。哇！嗰時係真係，即係例如我係一反應唔切啦，我要扭啦，我即係好急啊，扭錯中線，有個大車砰一聲經過嗰啲嚟嘅。有冇諗過攞幾廿萬做翻啊？不如喂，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你做咁耐呢啲一定係有好多嘅，即係做呢行嘅人都係要揾啲嘢擺下都係嘛。因為嚴格嚟講，我哋係偏門嚟㗎嘛，我哋戲行，所以我哋譬如我哋就算做舞台劇，會有好多拜台啊嗰啲。係啊，亦都聽過無數次拜台嘻嘻哈哈玩之後唔係爛聲就跌斷腳咁樣，亦都聽過好多次。即係你講拜神嘅時候就唔嬉皮笑臉或者玩咁樣。我哋都嬉皮笑臉過。係啊，跟住就通常都會瀨嘢嘅，擦損係啦。咁同埋我哋亦都有試過，即係 APA 就都多呢啲故仔啦，嗰啲白衣姐姐嗰啲唔講啦，太多人講過啦。咁我記得有一次就係嗰個我生嗰個啊，即係好似阿 Roy 咁嗰個朋友仔冇拜台，播極條 check 點解冇聽過嘅啲 check，我冇擺入去喎。有啲咁嘅歌嘅咧，咩歌咧？係正常歌嚟嘅。係你又唔係好知咯，咁最尾就去拜台啦，直頭冇探究，冇諗咩歌，冇 check 部機咪話拜冇事，即係都係有呢啲咯。因為我以前拍仲做緊 PA 嘅時候，有個導演咧，咁啊將3個林寶堅尼真係林寶堅尼借翻嚟嘅，即係例如我而家就問你3個有錢佬知嘅林寶堅尼拍喺個片場入邊，咁擺咗喺片場入邊，白嗰度拍啦，我唔記得咗邊個喺前面啊。好似陳瑞瑞，即係跳撞咗落嘅。唔係啊，跳，跟住有盞燈 set 喺上邊啦，突然之間跳，砰，跌咗落個林寶堅尼度。哇！即係本身盞燈係掛咗喺幾架車嘅上邊，跌咗落嚟。我係 PA 啊嘛，我嗰時負責2件事：一抹嘢，二撳個音樂嘅 play 同埋 start。跌咗個燈點做啊？stop 咗音樂先，我以為你話即刻劈掉，stop 咗音樂先啦。嗰個空氣靜到咧，即係你係即係完全係好似喺外太空咁樣噶啦，已經係嗰1秒好長好長。你知唔知第一句説話講乜？對肥仔做乜識音樂啊？唔係，個導演大聲喝咗句：監製咪冇拜神啊！即係真係㗎，發生嘅，真係㗎。但係明明係個燈光鎖唔實，嗰個扭唔實個螺絲嘅，可能係係啊，係。所以我以為我哋今日係走近科學嚟嘅喎，而家有神怪嘢咯，迷信嘅喎，我哋全部變咗迷信 L 㗎。我哋唔係棒打，我哋係將佢哋啲搞笑事分享出嚟啫。但其實係咪唔應該將呢啲嘢講笑咁講咧？作為你得唔得㗎？得唔得㗎 ？Touch 個 wood 得唔得？哇！呢啲我冇研究喎，因為我本身我都係。
我本身個體質又唔係好遇到呢啲嘢，所以我都。我即係你由頭到尾都未試過啲神怪嘢。唔係因為上一次咧，其實我即係平時同丁丁傾偈咧，老實講一句，即係未必真係好交流得到嘅。係，因為我同佢講完嘢之後，佢可能講到第二樣嘢，冇心裝載咁，好跳嘅，或者可能唔夾啦嗰個講。咁係咩星座咧？係會似係咩星座咧？我哋星座係咪唔夾㗎？你係咩星座㗎？巨蟹咩啊？巨蟹好醒㗎。唔係，因為我識有一個人咧，又係講嘢咧，唔聽人講嘢好跳啊，就係巨蟹。你應該估係邊個咧？先嘅 K 姐，又開名遊戲，好正，好正，好正，好！再嚟，唔開名㗎。你係咪巨蟹？我唔係。我知啊。水象唔係。咩水象？唔係。火象係。火象，你唔好數晒出嚟。唔係你講火象係乜嘢？我只係識白羊啫。唔係。白羊係點？我唔知啊。白羊咪佢咁咯，佢咪白羊咯。但白羊有好多種嘅，衝動啊嘛，白羊係白羊衝動，但係佢唔衝動，但係啲嘅。你係好跳喎，有啲咩係好跳？雙子咯，都話火象。火象即係咩？火象即係乜嘢啫？火象即係乜嘢啫？喂，但係你咁樣講一講，你阿黑叔你成日都話自己，我個人真係好山羊，或者好摩羯啊咁樣個，你都係呢一隻嚟嘅喎。我係，但係我佢想鬧我。呢個係一個炮台啊！即係我 set 咗，黑叔你成日都話咩嘅？我唔係講俾你聽下。係啊，我成日講，唔好咁望住我先。我成日講點解話呢個，但係我係講呢個好皮毛嘅啫。即係點解成日講話山羊咧？我只係識得講，因為山羊咧就係一啲好理性嘅人。其實我只係想交代呢件事啫。但係其實你話山羊係咩人，我唔係好知嘅。但係你理性唔係因為你嘅山羊咯，你係理性係因為你嘅月亮係天秤咯。你即係咩？唔識已經唔識啦。因為星盤佢月亮係天秤，而理性嘅星座咧係風象星座咯，即係好啦。天秤。你仍然開埋我下一 round 嘅話，我而家直接去下一 round 啦。係真係㗎？係啊，直接去下一 round 啦。等陣我開估埋先，我開估我咩星座先？我哋去到節目尾嘅時候，我哋估。係啊，觀眾可以估下。係啊，觀眾可以估。丁丁係咩星座？對我嚟講係一個12個選項嘅 MC，又12個。要撞。你噏唔噏得出12個星座啊？係啊。生肖我都背到次序啊。好啦，嗱，我哋其實已經俾丁丁睇過，因為我哋咧坦白講，我哋3個半信半疑啦，聽我哋啱啱講嗰啲嘢都即係有啲信，有啲唔信咁樣啦，咁樣。咁但係丁丁，你既然都開得阿哈叔，不如講咗哈叔先啦。但係我皮毛嘅啫。嗱，你嘅星盤係點咧？首先咧，我略懂皮毛啊，就講得錯就頭盔啲，我會全部 cut 晒佢嘅。你而家就避到你個咪冇聲。咁咧，你太陽咧就係摩羯啦。太陽、月亮同埋上升咧就係構成你個人嘅性格噶嘛。太陽摩羯，月亮係水瓶，上升咧就係巨蟹咁，就真係好平均。因為摩羯就係土象啦，跟住天秤就係風象，上升嘅巨蟹咧就係水象，所以你個人咧就係好，即係你同咩人你其實你都相處到嘅咧，好可以融入喺唔同嘅人之中嘅，冇一個特別好突出嘅。有冇啲係好平庸啊？哈叔有冇啲30歲前、30歲後嘅比較啊？嗰啲可能係上升咯，因為上升就係一個成熟後會有嘅性格特質啊嘛。你上升係巨蟹嘅話咧，即係你個人咧越大咧越識顧人感受喎。可能你咧細個嗰陣時候咧，你比較專注自己嘅，因為摩羯係啊，係佢，佢就係想等呢一下。係佢，因為摩羯咧，因為摩羯咧個人咧就係喺暗馬底咧，我好想叻俾人睇啊，咁樣。係嘅 ，respect。而且你火象係白羊啦，即係其實咧你都係一啲對於有追求嘅嘢咧，你就會好衝落去。嗱，呢個真係俾我講幾句，你唔需要解釋嘅呢啲，我解釋。即係哈叔咧，對，例如即係佢專業就係影女啦。我會講攝影 ，OK， 係啦，攝影。即係我覺得佢對呢一樣嘢嘅追求咧，係我見過人入邊咧，都真係最高要求。nice。喺影女方面，係跟住咧。嗱，我都未講啲宮位，啲宮位咧就比較複雜嘅，咁我就講少少啦。咁佢火象咧係白羊嘅第10宮啦，第10宮即係事業宮啦。咁其實咧佢做嘢係好有衝勁嘅，但係咧就會有時候要多啲細心咯，因為你可能有時候你會諗得，因為白羊有啲樂觀噶嘛，佢諗得太美好就衝去先咁樣，就會去咗做。但係咧你嘅水星嘅摩羯同埋太陽嘅摩羯會拉翻嚟，因為呢啲係
圖像啊嘛，所以會令你個人都沉穩啲嘅。有冇話會衝去邊度咧？因為我見嗰啲片經常都衝去日本。衝去日本啊？係咪第九宮啊？會寫埋地第九衝。我見到日本咧就即係有冇寫埋係會話即係會去啲好即係有啲熱水嘅地方浸溫泉嗰啲會唔會寫咯？或者嗰啲火山？嗰啲就唔知啊，但係咧你金星係射手嘅，咁射手就係束縛不雷人馬座啦，就會好中意周圍去嘅。哇！真係咁準唔準啊？咁係第五宮啫嘛，令你開心咯，你周圍去。佢啱啱講30歲前30歲後嗰個咧，都 OK 準嘅，即係因為佢講話人越大咧就會越嚟越 care 身邊嘅人，之前咧就比較專注自己咁樣。係啊，頭先我都好想同你嗰個反應㗎，準啊！有料到，準啊！係，喂，萬眾期待咯，吳兆軒嚇，我先啊，我以為你先啲咪就係。我先嚟啊，我先。揾翻你出嚟先，我揾翻我出嚟先。揾翻你出嚟。你好耐之前已經幫佢解過咯。係啊，係啊。嗱，太陽咧就準啊，係準啊！太陽係白羊啦，月亮係獅子啦，跟住咧上升係金牛。其實我之前都估到佢一定有啲金牛底嘅。跟住估到，有估到。其實我之前都估到㗎啦，咧有啲。我想問啦，咁你喺邊個位估到咧？認真問嘅。我哋係連問佢估到啲咩都唔問。唔係，我淨係想知你喺邊度估到啫。係啦，佢係咩人？我唔想知。我有個女朋友啊，我唔想知你係邊個，邊度識啊？幾時？唔係，但金牛係固執啊嘛，係嘛？金牛揾錢係咪咧？有解有金字，有解有牛字。咁係啊，總之係一個感覺咯。我都唔知，可能我天生就係做呢啲咯，即係我就感覺好準，我啲第六感好準噶嘛，大家都知。跟住咧，太陽係白羊啦，月亮係獅子啦，上升係你係金牛。金牛咧，呢個人咧係會比較好，其實係一個好男人嘅。即係我唔係話好男人，真係一個好係，我係一個好男人。呢個真係覺得啱，好富權，好富權，真係好男人，其實一個性格好男人，係咪真係富權啊？講得好好嘅。冇錯，因為咧，其實咧，佢個人咧，佢個內心係獅子啊嘛，好大男人㗎，佢會覺得啊，呢啲係我嘅責任啊，即係我覺得哦，佢係究竟係負責大家好好嘅男人啊，定係好富權嘅男人？好富權嘅男人，係負責任。再幾次啊你？好男人，好係一個即係話好人，唔係好好人嘅。我唔係好好人，OK。即係 fairy 嗰個好啊。哦，即係你意思大男人啊，係哦，好男人，好男大男人啦咁樣啦。OK。咁咧，你個人咧都比較即係有衝勁啦，因為火象啊嘛，個人都有活力啲嘅，同埋白羊咧有少少幼稚，所以咧其實呢啲都可以啟發到你一啲諗法嘅，即係你個人會比較好多橋啊咁樣咯。真幼稚多橋啊！幼稚，但係幼稚嘅人就多橋啊，即係因為佢哋天真啊嘛，所以諗嘢咧就唔會咁理性啦，就會諗到好多得意嘢出嚟。啊，得意又係嘅，你係好男人啊！係啊，呢個諗到好多啲大男人，同埋咧啲女人叫sorry，係請講。佢冇理過我哋嘅，其實係啊，佢有佢自己想講啫。我哋幫佢喺中間但係我哋搏翻啲位咧，我哋都出名唔理嘉賓㗎啦，大家鬥嚟咯。我哋喺中間幫佢戰，佢唔理㗎，隨時入。頭先佢講過啦，佢就係想分析啫嘛，收集數據。係啊，係。跟住你火星係雙子啊嘛，咁雙子又係好多計諗嘅，所以呢個就係你個衝勁咯，即係頭先有好多計，好多計啊，好多創意，好開心啊咁樣咯。跟住咧。講下你嘅壓力來源啦，咁你嘅壓力來源咧就睇下呢個嘅土星係摩羯，摩羯係你嘅，即係摩羯座嘅人就係我壓力來源，就係壓力來源啦。即係佢就係摩羯座，我就係啊，我就係啊。有時候你會覺得你好似你太將自己成為咗負責大家嘅嘢咯。我之前都講過啦，你成日都將人哋嘅煩惱咧變咗係你嘅壓力，你覺得我要幫人解決晒啲嘢，但係其實唔係。冇，即係我自從認識咗丁丁之後，我呢件事都冇再發生過啦。咁好啦，我救咗佢，救咗命。好，咁成個盤都好大男人喎，咁係，真係都係咪幾準喎？準啊！佢有冇啲咩特別嘅嘢係？即係要注意下咁，睇唔睇到呢啲㗎？健康嗰度咧，會唔會有啲咩？大男人會唔會老得滯？有啲冇力嗰啲，睇唔睇到呢啲㗎？有冇呢啲啊？
有冇40歲之後唔係好用得嘅嘢？我之前唔知，但我找完龍筋之後話俾你哋兩個知咧。我嗰次找嘅時候，佢同我講咗一句我冇剪落去嘅。佢話咧定期去找咧，就去到60歲都得。所以你而家定期去找啦。我而家諗緊有冇做第二個 trip 可以再去泰國。係咪一定要揾翻佢啫？佢咁樣講嘅意思係揾翻佢啊！你下次嚟之後就好犀利㗎啦。泰文講嘅。有冇話幾耐揸一次？唔係找一次。喂，講翻星座得。真係想知啊！有呢個係跟住咧。係講完啦。唔係得，OK。我講完啦，OK 好。係啊，我哋最想知嘅軒仔啦，軒仔啦。係咁因為你本身知嘅。但係你哋有冇嘢想問先？我可以問啲咩？其實但係點解淨係我先需要問咧？我都要睇我識唔識答嘅。咁睇下佢而家佢嚟緊嘅。如果你以前做學生嗰啲都幾好喎。喂，你咩都想問啊？你問啲我識答啦。睇下我識唔識答啦。不過係啊，有冇睇下佢而家係行緊好運定係唔好運㗎？有冇得睇呢啲㗎？佢呢個睇性格多嘅。呢啲係性格㗎。同我講一句廢話，能夠遇到你哋係我人生最好嘅運啦。愛情忠唔忠貞啊？嗱，我覺得咧。白羊啦，真係小心啲講嘢。係啊，照直講得㗎，講你識答嗰啲，照直咁小心講。因為白羊佢有少少衝動啦，所以可能佢有時候俾你建議係三思而後行。跟住咧，金牛其實少少鹹濕㗎，成日所以就係金牛係鹹濕方面咧，我就唔會認係少少嘅。多鹹濕嘅。你呢個盤咧，你喺古代做皇帝啊，嗱好大男人啦，好顧住大家，好有壓力啦，然之後鹹濕啦，衝動啦，然後就係張達明嗰張相啦，翹住。係點解你咁多女你都喊嘅？喂，真係講軒仔啦，好嘛？係啦，我又想分享少少就頭先一嚟就佢哋問我攞嗰個，因為咧星盤其實係要用到你個出生時辰八字噶嘛，即係時間點。我想講以前攞一代嗰啲人咧，全部咧一講八字咧就好驚嘅，哇！小心俾人落降頭啊咁樣。但係而家我哋呢一代就係星盤啊，俾睇上俾。你有啲咁樣嘅前輩有咁樣同你分享過咩？嗱，我真係有一個親戚係俾人落降頭嘅。佢話定係真啊？佢以前玩過一個東南亞嘅女性，然後我係睇住每一個嗰啲係我爸嘅表哥啊表姐啊嗰啲啦，唔係生 cancer 就瞓喺張床跌落嚟腦出血差啲死。哇！唯一一個健健康康而家喺外國唔知做緊醫生律師嗰個係同佢登報脫離父子關係，就冇事啦，冇事。佢係要佢哋又要佢絕後啊！哇！咁毒啊！咁好癲喎呢啲。我哋都係講翻星盤先啦。好癲喎！俾都俾咗出去啦。你唔會落我哋講頭㗎嘛？有時真係咁㗎，有時係你知道咗，例如你有時你降頭你就唔知，有時你知道咗嘅，即係話喂你會咁樣啦，跟住你突然之間遇到一件事，哇你而家我如果落咗去降頭啊，你會死㗎啦，咁你其實你會好驚啊，你唔跌都可能迎住會跌啊，係咪冇得解㗎降頭？係啊，我唔知喎呢啲真係，希望大家唔好接觸到呢啲嘢啦。但係如果佢咁勁，佢有咁嘅能力去操控人哋生死，佢做咩要執着喺呢個男人度？佢應該去做超級英雄。其實都係幾乎用命換㗎啦，呢啲講真。佢係咪要付出嘅咧？都要，即係佢落降頭嗰個人。好似係會要付出啲嘢嘅。我想問一個問題問丁丁嘅，如果我識落降頭，點樣做到超級英雄？你可以警我懲教。唔係佢首先我落嗰啲衰人降頭先。佢首先好似丁丁咁，好中意收集人哋嗰啲出生年月日啊、時辰八字啊，嗰先可以落到嗰啲人降頭。收集佢啲頭髮。係啦，每一個風水師都有 superhero 嘅潛質。呢個壞人。咁你覺得喺現今社會落邊個降頭會做到 superhero 咧？靜一靜啊，大家。OK。哇！好啦，都係講翻我個星盤啦。好啦，終於都揭曉啊吳兆軒嘅星盤係點啦？好緊張，係啦，咁咧我睇你嘅星盤咧，你係完全冇火象星座㗎。冇火。但係其實咧，我想講一個好重要嘅嘢啦，我好中意火象星座嘅人，我都係。即係你好唔中意我。兜個圈。呢個真係好精彩。我都係火象星座嘅。當時粒鐘其實我好憎你嘅，知唔知啊？佢冇講個爭字。上一位開度睇你盤。係。唔好誤會我。係，請講。因為我覺得火象星座嘅人係會比較多幽默感，但係咧，我見你都好多幽默感喎，所以咧我就好想研究下你嘅星盤啦。繼續講。淨係純講幽默感呢個，我覺得仲有少少爭議性。唔係，我覺得中啊，我覺得中。吳兆軒是否有幽默感呢個可以係一個辯論題目嚟㗎啦，已經。但係唔俾吳兆軒。但係火象係代表啲幽默感嘅嘢嘅，而吳兆軒係冇火象嘅。係啊。即係你係確定咗嘅。
肯定嘅嘅觀察係咯。冇水嘅，我知道呢一段我絕對會擺喺精華度。會唔會有其他象係都有啲咁多幽默感？淨係得火象先有嘅啫，幽默感。火象會比較多。如果冇火象星座嘅人，會點？冇幽默感，但係佢不停以為自己好搞笑，要點樣做？咁大家會好尷尬。會唔會難受咧？除咗尷尬，我覺得佢而家都難受。係，繼續。我今集唔講嘢。係，繼續。O K，未必準嘅，未必準嘅。我頭先都講咗，我未必準嘅。係。咁咧太陽咧就係巨蟹啦，月亮係雙魚，上升係水瓶喎。哇！太陽巨蟹、月亮雙魚呢兩個都係水象星座啦。係咩好笑？好唔好笑啊？好笑，我聽唔到啊！好有幽默感，但係唔係喎？嗱，如果你喺嚴格嚟講，呢個位唔準喎。點解咧？佢 after taste 勁啊嘛。哦，係啊，即係佢嗰下唔係引你笑嗰位，係再之後唔係佢其實吳兆軒已經係唔係講笑話㗎啦，佢擺埋自己出嚟俾你笑。人生就係一個笑話。係啊，擺埋出嚟，呢個係好高層次。即係個人好笑。唔係，即係佢已經知你係笑我唔好笑，佢擺埋出嚟，我俾你嗱，笑啊，笑我戇鳩。我就唔係要你笑我個笑話，係笑我人，笑我個人。其實佢咁靚仔嚟講，佢算拋得好好。夠啦，你用精華夠啦。好，繼續。咁其實咧，你成個人咧都係一個好情感向嘅，同埋理性向嘅一個人啦。有情感有理性。情感向咧係點樣咧？你嘅情感係好豐富嘅，你都好中意咧留意人哋嘅情感嘅，你好中意觀察人哋嘅情感係點樣嘅。咁理性係點樣咧？就係理性係你遇到事情嘅時候，你嘅分析係會好理性嘅。咁呢啲就正正常常啦。其實你個冷靜型人格啦，即係可以咁講。冷靜型。係冷靜型人格，冷靜型人格，冷靜型，咁你係咪冷靜型人格？我其實我都偏向冷靜嘅，係我偏理性，準啊！咁講下你有啲咩特別嘅嘢啦，就係你火象咧係處女座嘅第7宮啦。咁咧點樣可以引發你嘅一啲火出嚟咧？即係你咁冷靜啦，點樣引發你啲火咧？原來你同人競爭係先會有火。同埋對自己要求好高，你競爭都大啊嘛！而家聽講啊嘛，咩意思啊？同觀眾嘅荷包競爭咯，做乜唔睇有時？我其實我幾同意嘅呢個點，因為咧，譬如講打機咁啊，我好中意打機，但係基本上 RPG game 我玩唔長嘅，因為我係覺得我每一步我都要攞晒所有嘢，跟住我會玩到好辛苦，所以我人越大咧，我開始唔玩 RPG game。我唯一會玩嘅，我買個 PS5 翻嚟，唯一會玩嘅就係 FIFA 同人打。跟住我而家仲有玩嘅 game 係 LL 同人打。即我淨係會玩一啲同人哋競技嘅 game 咯。準嗱，我想問下，係準嘅，但我想問，即係準就唔使講啦，點解好準啊？而家去到，但係你會唔會因為咁樣而 judge 吳兆軒同你唔係好夾？唔係好中意你我都係同佢冇咁 friend 咧。你咁又唔會喎嗱，因為咧佢多巨蟹噶嘛，而我嘅星盤裏邊咧，我比較多嘅咧就係獅子、天秤同埋巨蟹。所以都係夾噶，同埋天秤、巨蟹都係風象、水象。好啦，而家我哋3個擺出嚟嘅盤，你收集咗數據啦，你要知道啦。咁你會唔會因為呢一個原因我都係同蝦條 friend 啲，或者係我同阿吳兆軒 friend 啲，即係你係因為呢個原因而同佢熟啲咧？喺你嘅人生入邊，會唔會因為呢個星座星盤嘅嘢？不如問狠啲啊！你揀一個你絕對唔想同佢做朋友嘅，或者呢度3個喺你 friend 入面係最差嘅，你揀一個出嚟，一定要遠離佢嘅，係遠離佢。呢個見到你個盤就唔想同你玩啊！呢個盤呢度又冇喎。揀一個排個名啊！咁啊，蝦條咯，因為佢好多土象。會點㗎土象？因為我冇土象㗎。如果土象咧，你就會成日，你就會覺得我好跳咯。如果你好多土象嘅話，你就會覺得哇，你咁樣容易即係唔同你玩啊咁樣。即係意思咩？我你冇土象，我好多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你同你唔夾，定係點啊？係啊，就會土象係偏向啲咩啊？土象個人比較踏實咯，比較沉穩咯，諗嘢都係比較嚴。你冇土象，我冇土象啊。即係你唔踏實，我呢個就呼召出㗎啦。你嘅土象都好少。我土象都好少，我都唔係好踏實嘅。呢個都呼召出㗎啦。但係因為你有同人競爭嘅心。所以咧就拉翻你翻嚟，因為你嘅火星係土象嘅，所以你一有競爭咧，你就會就好踏實啦。咁但係其實咁樣咪有啲辛苦咯，即係你知道咗之後，嗱你同一個朋友 friend 完之後咧，跟住你就問佢個星盤啊、星座啊，資源一啲資訊之後，發覺屌同你唔係好夾喎。
有趣嘅嘢就嚟啦。有趣嘅嘢咧就係咁，我之前我冇研究咁多噶嘛。咁我而家嘅嗰啲朋友咧，都係我由中學到而家嘅。而家睇翻佢哋星盤咧，先發覺我哋係朋友。係。喂，咩啊？我哋係繼續得啦，繼續得啦，我講一個例子啫，咁你哋都係朋友啦，同事嚟嘅啫，同事嚟嘅啫，第一識你嘅啫。啲同學啲真朋友全部都係喺中學識到而家。好啦，我哋唔好恰佢啦，俾佢講埋先。唔好意思。我講翻啲中學同學先啊，咁啲中學朋友咧，即係先發覺咧，原來我哋嘅星盤咧係真係息息相關嘅，即係可能我嘅月亮星座同你嘅太陽星座係真係夾嘅。即係冥冥中啊，自有主宰咁話啦。係啊，我係咁樣覺得嘅。即係其實你只係。你唔會用呢件事去判斷一個人，純粹係呢件事去證明咗呢件事係真，你覺得？係啊，我係覺得有啲嘢係可以，我唔係因為星盤去認定呢段友情，而係因為呢段友情我認證咗呢個星盤係啱。有冇啲人係調翻轉咧？即係咪最麻煩嘅人就係調翻轉咧？即係佢會因為呢樣嘢去揀啊男朋友啊、揀朋友啊、揀同事啊，啱唔啱呢份工？但我覺得，你講，其實我覺得睇你點用嘅啫。即係呢個，其實我而家睇呢個星盤，其實要講好多同人格啊或者心理有關嘅嘢啊嘛。即係等同我另外一個我唔中意嘅嘢就係 MBTI。即係你用得唔好可以好衰㗎。即係你認定咗啦，你睇死自己又好，你睇死人哋又好。你就係唔理性㗎啦，我唔同你傾偈啦，我唔中意咁樣。呢個係一樣呢個方向咧。但係好嗰邊係點？就係我哋人慢慢開始大，我哋了解人哋，我哋可以共感到人哋。即係呢啲都係幫我哋去學習，我哋點樣有多啲。原來佢會咁樣諗嘢嘅，原來佢咁樣面對世界，唔係佢專登搣我，唔係佢黑人生，可能都係，但係有原因。我覺得呢個方向就好好咯。我平時都有懷住呢個心態同你講嘢㗎。係啊，我又何嘗唔係啊？但係我成日覺得即係朋友都可以有5、6個、7、8個食飯，唔好再咁埋啊。咁男女朋友去睇完一個，到時話唔係好夾，咁點搞啊？但係如果依照阿丁丁啱啱嘅意思就係，就算你將嗰段關係自然發生都好啦，佢走向嗰個位，都會係啦，都係會走向嗰個位，係啦。即係譬如可能我有個男朋友，佢其實係金牛座嘅，咁土象嚟㗎啦，同我好似唔係好夾喎。但係之後先發覺，原來佢嘅月亮係白羊，咁就同我嘅太陽係好夾。要夾就一定會夾，有啲嘅，要相衝都會衝。但係我估就係如果成個盤都唔夾啊，你真係一樣都數唔到出嚟，其實都幾有型啊，即係側田命硬咁咯。哇！連星盤都反對我哋一齊啊！咁其實即係換句説話嚟講，點樣都可以有解釋一齊。冇錯啦。有冇可能發生咧？嘅命盤完全唔夾噶啦，但係佢哋一齊咗。應該可以。我唔知啊，我而家收集緊數據㗎。咁你收集嘅數據入面有冇出現過呢啲例子啊？我未收集到呢個數據。因為我自己即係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迷信 L 係咪好麻煩啊嘛？即係究竟係咪即係你成日乜嘢都要去講翻呢樣嘢啊？去講翻星座啊？去講翻嗰啲命理嘢啊？係咪真係即係你令到件事好阻住啊？即係唔係係緊一個本身合理嗱？你啱啱我哋講話，我哋憑住日常生活同人哋相處，慢慢就走向一個位。咁呢個就自然啦，呢個我哋生活嚟噶嘛。好，呢個係當係命運啦，你一定會咁樣安排啦。咁因為我係遇到一啲真實嘅事啊嘛，佢打我一錘，我憎佢；佢錫我一啖，更加憎佢。佢俾1000蚊，我中意佢。呢個係好真實噶嘛。但係我嘅意思就係，有時命運睇完風水、睇完星盤，就會因為咁樣加多咗一個因素，令佢覺得你係咁啊。所以我唔中意你呢樣嘢。你個人啊，小氣。係，你個星座係咁，你永遠都小氣嘅，你唔會改㗎，你嗰個性格係咁㗎啦，即係要我就你嘅啫，唔就八婆。其實如果嗰件事係咁咧，我代入一個人嘅啫，我唔係自己。根本唔關星座事咯，即係星座對佢嚟講只係一個武器咯。係星座係理由咯。最麻煩嘅人就係咁咯，其實佢只不過係攞到把槍啫嘛。係啊，你唔一定要攞嚟射你男朋友噶嘛，或者你可以睇佢好嘅嘢噶嘛。你點解唔可以睇完佢？佢就係同人拗交，佢唔輸得噶啦。咁算啦，唔好同佢鬧交，等佢冷靜咗先。即係你好多方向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只不過係一個藉口，等佢去有個理由去話你啫。咁可能如果呢個世界冇星座嘅，佢都可以攞其他去話你。可能哇，你住港島啊，你一定衰嘅咁樣，即係佢點樣都可以話到咯。可能地命論咧，到時有啲。係咯。你住喺邊啊？我住以前住屯門咯，屯門大，冇幽默感係嘛？屯門人，你夠膽你就講一句屯門人係冇幽默感嘅，肥仔嚟啊！唔會，最多冇話你咩冇火象啫嘛。我啱出咗 MK 仔絕招，同人競爭嘅心啊，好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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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最好笑。
好笑嘅，好笑嘅，好笑嘅，唔使答我啊！唔係，我哋有一個理論啊，吳兆軒要分享嘅，即係有時我哋咧，即係做人聽完呢啲之後咧，即係我哋成日有時會好似真好似假咁樣咧，其實有個解釋噶嘛，你話係呢一個咧都係上網睇嘅啫。其實亦都可能大家都聽過㗎。佢就係針對呢啲星座啊，或者命理啊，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心理測驗而去做嘅一個心理實驗嚟嘅。佢就叫做巴納姆效應。咁佢咧就係一個心理學家啦。佢就請咗一堆學生翻嚟。咁就同佢哋做咗一啲人格嘅測驗，然後咧呢一堆學生佢哋係俾同一份解答佢嘅，嗰份解答咧就全部一啲好模棱兩可嘅人，譬如你好吹毛求疵，你人格有啲缺陷，咁啊所以咧你都有啲辦法彌補嘅，咁啊總之係一啲好一半一半嘅嘢。然後咧有趣嘅地方嚟啦，呢一班學生睇完呢個結論之後，佢哋就要為呢個結論評分，去講呢個人格實驗準唔準啦。5分入面平均有4點幾分，即係幾乎係每一個人都覺得佢同自己嘅契合度好高。咁呢個效應咧，後來咧都成日都會擺咗一啲星座嘅運程中間嘅，佢就會講一啲模棱兩可嘅嘢，你就自己用個腦去代入咗好多呢啲咁嘅嘢。所以咧，任何呢啲星座啊、風水啊嘅嘢咧，其實我係一個諗法嘅，就係對你好，真係幫到你，你咪信咯。係啦，但係有冇科學根據咧？大家就可以自己再斟酌一下啦。特別係唔好運，我覺得有時啱啱都有講還神論啊嘛，即係唔好運咧，就好想睇多啲嘢參考，有啲嘢幫手。係啊，因為唔好運嘅時候好無助，咁好少人唔好運嘅時候係好多幫助，因為唔好運嘅時候好辛苦啊，咁要人哋支持啊，咁喺嗰個時候咧，其實好想聽到一個講法就係你嚟緊會好啲，你係會改善，或者係你你執着住一個乜嘢方法咧，你嘅人生就會改變啊！你好想聽好想聽到呢一樣嘢，但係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咧係可以憑住你活咗咁多年人嘅一個自我認識咧，你了解咗啊，即係好似用蝦條做例子啦，即係我假設呢個世界從來都冇命運風水咁樣啦。你話你以前係唔知道點樣去待人設想、為人設想。你可能經歷咗30年入邊，你經歷咗一啲風雨啊，俾人屌啊，咁有啲人你總會就會個位啊，唔係我做人可能真係要為人設想下先會有改善。呢個我覺得其實可能係同你唔使睇到一樣可以去到嗰個效果咯。呢個就係命啦。係啊，同埋嗰條命係去到嗰個位會變就係變咯。係你自己究竟有幾想去認識自己嘅過程，係咪真係純粹靠嗰個盤？因為你基本上你係可以憑好多嘢認識自己噶嘛。只係你所謂嘅認識自己係咪真嘅自己啫嘛？即係你覺得自己係個偉人，但係你唔係，你就要接受你唔係。你係一個唔搞笑嘅人，都係冇關係。哎呀，係咪咧？係咪咧？我想講你頭先講嘅嘢都幾有趣嘅，因為咧，即係我哋華人社會咧係唔睇心理醫生嘅，即係咪當我唔係華人社會嘅意思？誒，我正想講，其實我覺得呢啲即係睇師傅啊、成啊嗰啲咧，係似係睇心理醫生，係啦，即係其實你唔係想得到一啲好準確嘅答案，因為準唔準你唔知啊嘛，你事後先知啊嘛。但係你好想喺嗰個 moment 聽到啲説話，就例如你啱啱講嘅話，嚟緊 OK 噶啦，你而家係差啲嘅啦。哦，原來而家係差啲，即係原來唔關咩事，係嗰條命係差啲。所以我覺得呢啲係我當係心理醫生咯。不過如果心理醫生要俾幾十萬咁啊，要自己諗清楚啦。所以丁丁係我哋嘅心理醫生喎，其實好多謝你今日嘅心理輔導。俾翻錢啦！好多謝你今日令我認清咗我一個你有冇幽默嘅人？你咁你自己係可以進步㗎，但係我冇火象，會變得更好。咁你自己係只係變得更好就冇幽默加成。咁你自己有冇認識過我自己咧？喺嗰個星盤度，我有啊！我發覺咧，我嘅月亮同埋上升係一樣嘅，即係我個人其實係唔會變得成熟，唔會變得成熟，幾好啊！即係你會認命嘅，定係你會？我會認命，即係覺得係算㗎啦。而家你就向咁多嘅台前幕後宣佈自己係唔會覺得會成熟。其實都係代表可能我嘅人生都冇乜哇好大起大跌。唔係，但係嗱，認命呢個字一直都好用得有啲衰，即係你係衰嘢，認命先係衰啫。可能佢覺得我 keep 住會有錢嘅嘢好事咧，開心咧。啱啊，樂觀啲啊。但我順應啫。但我其實咧，我真係都我唔係話天真啊點樣唔好。其實我覺得從來咧。呢個世界係冇一個形容詞係完全負面嘅，即係你天真喺咩情況啫？即係你去到一個好
好差嘅情況啦，你唔好咁天真啦，咁樣其實都係哇！你男朋友已經係咁啦，你唔好咁天真啦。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你嘅天真就係負面啫。你好嘅時候，你真係好天真，我中意你咁天真。其實個形容詞擺喺一個 moment 啫嘛。所以啱啱好，我哋嘅結論其實已經非常之簡單，就係我哋嘅觀眾，你一定要知道，我哋話俾你知，你嘅未來一定會係更好嘅。當你認識咗自己之後，只要你咁啱聽到呢個 podcast，聽到嚟呢度就係我哋對你嘅祝福，一定會更好。因為我哋咁樣都即係我哋三個啦嚇，咁樣都嚟到呢度啦，係啦，係咪先？咁樣都做咗1個鐘啦，我哋咁樣又做完咗一集啦。係啊，丁丁，你有冇啲咩最後嘅祝福想俾我哋嘅觀眾咧？最後大家想唔想知我咩星座啊？係喎，你講係喎，其實。你提一提，其實我又諗下，其實我又唔算好想知喎。係咯，不如將呢個秘密留喺觀眾心底啊！但我想講，唔想講，唔使知啊。係獅子座嚇，有冇啲咩？係咪估唔到咧？估到啊，估到啊，係估到咧，獅子座你似喎。因為其實你都有啲，你似啊，係咯，你都強勢㗎，即係佢哋成日話你迷懵咧，但係我覺得你嗰種 ignore 其實係一種，我揀咗唔聽。咁真，咁你唔強勢人點 ignore 人啦？係啊。唔係啊，咁啊點啊？獅子有咩特質㗎？獅子佢有啲爪咯，貓科動物咯，住喺非洲，係喎。獅子座有咩特質啊？咁獅子座咧嘅人咧好要面嘅，其實咧佢嘅月亮都係獅子座㗎嘛，其實佢內心都好要面，同埋咧都係會想叻俾人睇。係即係你都係。係啊，所以我有時候我啲咩，我覺得自己好勁，我即刻講咯。好勁啊，我好叻啊！咁我哋做呢啲都有少少呢個心態嘅，唔想拍條片俾自己睇咩？咁辛苦。即係你今日你上嚟講呢啲星盤嘅嘢，你係覺得自己係叻嘅？叻啊！真，因為只要你覺得自己叻，係你就係呢個世界嘅最叻。你要灌幾多雞湯俾啲觀眾飲啊？今日好老土嘅雞湯。你唔 feel 到？我想俾個最後嘅30秒俾丁丁嘛？feel 到啦，就俾我幫我哋做個最後嘅總結啦，對住鏡頭。所以咧，其實咧，大家去睇啲星座命理嘅嘢咧，只係俾自己一個心安理得。大家睇完開心就好。如果見到啲咩唔開心嘅嘢，都唔好盡信啊！因為我覺得命運咧係掌握喺自己手裏嘅。命運就算顛沛流離，命運就算曲折離奇，命運就算恐嚇著你，做人冇趣味，都要努力生活下去。人定勝天，盡力上演風魔。呢兩個係咪未出道嘅歌手啊？未出道嘅歌手有冇得搞咧？點搞啊？係咪 cut 咗啊啦？我哋係咪我哋嗱歌手嘅問題咧？我哋下次再傾啊！我哋有個真嘅歌手坐在嗰邊等緊。完，得完啦。